Hello 咁多位啊，大家好啊！嗱，嚟到呢個島主嘅總壇啊，咁有咩特別嘅嘢要講呢？就係個燈好似發發地，等等先啊！咁啊，今日嚟呢，就聽兩樣嘢嘅啫。第一就係 ATC 個鋪版嘅110嘅呢對啊，好多朋友都嚟聽過啦，讚不絕口。咁我水尾啦，但係都一定要嚟聽聽嘅。唔聽嘅話呢，點有得講呢？係咪先？第二呢，就係要聽呢一個 Payblack Design 嘅 Dreamlight 全新嘅旗艦。個 prototype 呢，舊年喺香港影音博覽嚟提已經 show 咗出嚟啦，但係實物件貨呢，都要經過差唔多8個月嘅再 fine tune 之後先有成品。Payblack Design 成立真係10週年紀念巨作，亦都係一個 high end 嘅最個新高嘅層次啊！咁呢一部機 MPS 8咧，咁啊嚟呢度聽一聽先啊，究竟個聲音係點樣，個效果係點樣，同埋順便咧就開埋個蓋啊！咁啊，大家見到後面好勤勞嘅島主咧就已經去駁機啦。咁啊，佢而家駁機點解？因為我哋啱啱頭先開個機啊嘛，我哋而家去邊睇睇開機嘅實況係點樣。咁我一燙就可以開㗎啦喎。連個面都係喎，佢一件過喎。佢上面嗰件啦 ，Power Supply、Analog 同埋 Digital 都係同一份 supply。咁呢個大家好關心嗰個成個 transport D&M 去做，但係所有都係根據Andrea 去俾佢嘅 spec 嚟到去做出嚟啦。咁同埋你會見到呢個 traces 咧，呢啲唔係普通嘅膠嚟嘅。有一啲應該係我哋玩模型車嗰陣時有啲叫做碳化纖維撈咗落啲尼龍嗰度啊。即係佢雖然係硬，但係其實佢有啲 suspension。係啦，有 suspension 成嘅嘢。呢個而家係佢 standard，因為 option 只係可以加個 Stream X 喺個 Paya 度嘅啫。佢又有 AES-out 啦，咁又係即係應該係 SACD 都有 DOP 啊。開咗 DOP， 有解碼係亦都開咗 DOP 嘅，你就可以當佢係一個 SACD 嘅 transport 啦。當然。身體必須用力型，有了節拍成於一體。搖擺你不要擔凳仔 ，stand up。這心中多悲哀，願你今天起珍惜你未來，不必等一天我再次告白。衝不開天色悲哀，是兩顆心相戀欠未來。好啦，咁啊，好耐冇試過玩煮酒啦，係咪先？咁今日咧就適逢其會啦，搬寫字樓都搬咗成年啦，咁啊而家咧就可以再做下煮酒啦。咁所以咧煮酒嘅班底繼續咧就係我身邊嘅咁多位啦，紅人啦、平光行、七哥嚇。咁七哥咧就點解要坐後少少咧？因為佢話今日講嗰部機咧，佢應該要坐後少少嘅。咁啊主角係乜咧？就係呢個 Payblack Design 最新旗艦 MPS 8嘅 CD 機、SACD 機加埋解碼。大家頭先都聽咗啦，咁我想問下你哋啦，Payblack Design 嘅用家5咯 ，MPS 5。咁頭先聽過呢個 MPS 8啦，你覺得嗰啲聲點咧？比5更加開揚咯，分析力又更加好啦。其實每一樣嘢都比 MPS 5係好啲嘅。咁加上佢又可以校個 gain 咧，點樣教法？即係佢可以輸出 analog 嘅輸出嘅 gain 可以校。係啦，冇錯。咁跟住你就可以因應翻你嘅後級啊，或者係擴音機啊嗰啲咁嚟教翻。咁佢都有 volume control 嘅。係啊，即係跟住理論上你都可以當佢係一個前級咁做嘅。係啊，唔係你要明白，好多人係唔知嘅。5係做唔到嘅，係冇錯。5係做唔到。係啦。即係5係就唔可以教 gain。係啦。又唔可以教 volume。係啦。但係呢部就得啦。冇錯。個聲底其實都係同之前嗰部機係一樣嘅。係啊，好類似㗎，都係咁上下。因為其實你中意 Payblack Design 啲乜嘢，你都用咗好耐，你冇轉過數碼 source 喎。即係有啲密度得嚟，又有啲分析力啊。咁啊，我自己中意呢類型。你咪中意聽啲效果好出嗰啲音樂咯？又唔係喎，又即係個分析力又唔係至於話即係好似其他牌子話即係好強調嗰個分析力，但係就整體我覺得佢個音樂感都係即係都係以音樂感去取勝嘅。What a difference a day makes when there's a rainbow before me, skies above can be stormy, since that moment of bliss。唔係 MPS 5，我哋嘗試用P-Link 就駁MPS 8，咁啊唔成功嘅。咁跟住用 AES 啊。AES 就冇問題嘅，即係如果用 MPS 5做 transport 就用 AES 駁落去 MPS 8咧就冇問題嘅。咁如果都係播同一隻碟嘅話，咁究竟係內置嗰個盤播好聲啲，定係用 MPS 5嘅 Esoteric 嘅盤好聲啲咧？取向唔同。
取向唔同，有咩唔同咧？我覺得用 MPS 8內置嗰個盤咧，啲嘢會嚟得比較直接啲嘅。咁可能因為用 MPS 5你經嗰條 AES 線啦，咁嗰條線都會影響到個聲啦。咁用 MPS 5就嗰個 sound stage 好似即係做 transport 啦，就好似比較闊啲我感覺。但係啲嘢個密度就好似冇內置 MPS 8嗰個盤嚟得咁好咯。即係如果你問我自己，我會中意 MPS 8內置一部播咁樣播。我而家用緊嗰個咧係條線嘅質素唔知有冇影響啊，但係都唔係太差，不過又唔係好貴嘅 Madison Audio Lab 嘅 AES EBU 線。從來傷心只可假裝滿懷怨的你，今日後意像明白在你心內虧欠了他，在等你。我問下恒師啊，喂，好啊好好。頭先你聽咗都幾多歌喎？係啊。咁啊，聽啲乜嘢歌咧？有冇啲咩熟悉嘅音樂咧？聽 Canton Pop 多啲咯。最明顯就係 MPS 8啲聲咧就比較即係簡單啲講，我覺得比較現代聲少少嘅。咁 MPS 5唔係唔好聲，就會係比較傳統啲嘅聲咯，即係後聲低少少咁樣。咁如果就咁俾你揀兩部 Transport，即係都係 MPS 8做解碼嘅話，你會揀邊個盤出嚟嘅聲會啱聽啲？啱聽啲我都係 MPS 8多啲，係啦，即係比較新鮮啲嘅啲聲。咁巧合嘅冇理由㗎。你可以問下阿七哥啊，你又係一個長期嘅 Payback Design 嘅用家啦，咁又有用過其他嘅解碼啦。咁呢部機嘅聲同舊底 Payback Design 老頂嚟計嘅話，佢分別喺邊度咧？我自己聽其實同阿蘋果行講嘅差唔多啦。佢個性格就即係動態各樣嘢就 modern 啲嘅啲聲咗。聲音取向因為好難試啊，我又唔係我套機。但係我覺得佢今代反而我覺得係改得最好嘅其實就係頭先講輸出嗰部分啦。因為以前五仔都係4W out 啫嘛。如果係行 balance 嘅話，冇得用咁，冇得揀嘅，一定係㗎。係啦，咁變咗我自己用五仔好多年啦。有時就係教唔同嘅機咧，就呢個位會爭啲嘅。咁佢而家可以跌翻落3W或者2W out咧，其實我覺得個 matching 其實係好好嘅。或者你唔夠佢仲可以再加嘅，係啦。同埋其實我試過佢嗰個前級啦，佢而家就算 MPS 8都有前級，個聲係幾好嘅，個動態個密度係都 OK 嘅。先講呢個部分，其實已經係將以前五仔嘅一啲，我覺得係叫缺點啦，或者可以修正嘅都改得，即係呢個係要加分嘅。咁聲底其實我覺得差唔多嘅，係啦，即係個風格，係啦，即係唔算係好理性嘅，即係分析力有啦，音樂感夠啦，同埋嗰個成個嗰個密度感其實都好嘅。係啦，聽聞佢個解碼咧就再正啲嘅。聽聞啊，聽聞你聽聞過下咁喎。聽聞過啫，係啦。咁呢個係未真係好長時間咁試啦，即係或者比較啦。但係係咯，但係呢個方向我自己都好喜歡嘅。咦，仲有 potential 嗰係你喎？點解係我啊？好，咁啊，大致上係咁多啦。咁今日即係都係請幾個朋友聽完之後，簡單講幾句，咁啊，希望俾到大家個參考啦。OK，唔該晒，拜拜。好啦，哇，翻嚟呢個總壇嗰度講下嘢先啊，因為咧通常嗰啲片咧就係我講下介紹先至正式去試片嘅，咁今次就調翻轉頭就開晒機箱啊，試晒聲啊，然後先嚟個基本介紹。點解要值得做主酒咧？因為呢部機咧真係旗艦中嘅旗艦，亦都係一個 high end 市場裏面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新產品啊！咁所以咧，各大呢個主流嘅音響傳媒咧都已經試過呢一部機，非常之隆重嘅方式嚟到介紹啊！好啦，咁呢一部機幾多錢呢？坐定啦！呢部機咧建議零售價港幣20萬，俾多少少應該買到架入門嘅歐洲全新嘅車㗎啦。美國 Payback Design MPS 8啊，咁啊好簡單咁講解下 Payback Design 嘅背景啦。咁啊創辦人兼總工程師 Andrew Cox， 咁咧佢係一個瑞士人嚟嘅。咁以前咧就喺 Studer 裏面咧就做呢個數碼工程師。
咁跟住佢就俾 Sony 請咗去做呢個 DSD 嘅開發。咁啊，所以就成家人移民咗去美國。咁佢而家已經定居美國噶啦。之後咧就入咗去一個 EMM Labs 嗰度咧，就負責產品開發啦。2007年至2008年之間咧，正式創立自己嘅品牌 Playback Designs。咁啊，冇咩產品嘅咋，主要就係 SACD 機啦。但係一部已經令到成個 high-end 市場咧震驚晒。咁喺過去嗰10年就出咗好多唔同嘅產品啦。咁有中價有貴價。咁嚟到今年就係佢哋10週年，咁所以佢哋出咗一部 Dreamline， 就係亦都係佢哋可以做到最靚嘅產品。咁啊呢個系列咧就 total 3部機。咁啊分別咧就係純 CD SACD 轉盤 MPT8， 跟住純解碼 MPD8 D 啊 DAC 啦 T 啊 Transport 啦，咁跟住咧就係一體化嘅 SACD CD 播放機 MPS8。咁我今次試咧就 MPS8，咁入邊亦都有解碼功能嘅。試嘅聲音嗰個效果咧，咁其實頭先咧我3位兄弟都已經講解得好清楚啦。咁我嘅意見咧，佢同佢哋大同小異嘅啫，因為大家聽出嚟嘅效果都係差唔多。但係特別想講嘅咧，就係頭先阿紅人講過話，因為我哋為咗想試一試究竟兩部機嘅轉盤係有咩唔同啊，咁所以我哋借埋個 MPS5 翻嚟嘅。咁啊，即係話我要用 MPS5 嘅 Esoteric 轉盤做轉盤，然後咧就比較翻 MPS8 嘅轉盤，大家播同一隻碟，究竟聽著個聲音係點樣？咁第一次試嗰陣時咧，個 P-Link 咧係認到係食到 DSD 或者 PCM， 但係冇聲嘅，因為個 P-Link 咧係可以輸出 DSD 嘅 Stereo 啦，或者係 Multi Channel， 咁所以一定要 set 翻做 2 Channel， 咁先至可以順利俾 MPS8 接收翻 DSD 信號。咁啊聽出嚟嘅效果咧，都係 MPS8 嘅嗰個聲音係稍為好啲嘅。咁如果用 P-Link 咧，兩者之間嘅距離相當接近。如果用 AES CPU 嘅話咧，咁啊個聲音個效果就有啲落差啦。咁啊 MPS8 內置嗰個轉盤會好聲啲嘅。Playback Design 用翻自己嘅 P-Link 嗰個界面咧，個效果係不嬲都係最好噶啦。不過有樣嘢真係估唔到嘅就係即係 D&M 啦，或者而家山縣 United 做嘅 Transport，真係估唔到可以做得幾出色嘅效果啊！因為 suppose 咧，其實呢一個 Optical Pickup 應該都係馬來士 SA10 或者係天龍嘅 SX1 嘅 Optical Pickup Mechanism 嚟嘅。咁當然佢魔改過啦，佢亦都係根據翻佢自己要求而去改一個訂單去改造過呢一個轉盤，但係大致上應該都係一樣。咁但係出嚟嘅聲音效果相當之令我驚喜，係真係好靚聲嘅。咁而 Esoteric 嗰個盤咧，其實都好靚聲。咁但係大家要明白就係 Esoteric 賣盤出去咧，就一定淨係賣 VOSP 嘅啫，係唔會賣自己嘅 VRDS 嘅，更加唔會賣到最靚嘅 VRDS 嘅 Neo 啦。所以落到去喺外國廠商嘅手上咧，其實兩個盤嘅質素咧，果然係叮當碼頭啊！因為喺我心目中睇咧，其實做轉盤Esoteric 真係首屈一指。實試嗰陣時咧，其實我係有將佢直接播落 ATC 嘅有源喇叭度，就咁當佢係DAC P 咁樣去做，亦都有駁翻我自己嘅 Brinkmann 嘅前級去試。以往好多機都係你一定要駁前級，你嗰啲細節先聽得到啊，同埋成個能量同嗰個活力咧先起翻到。如果你冇駁嘅話咧，係有啲死咕咕嘅。咁但係今次呢一部機咧，就終於可以做得到。你落咗前級同唔落前級，你 gain stage 搞翻啱嘅話咧，兩者嘅差距係微乎其微嘅。咁換句話說，如果你冇 analog in 或者冇第二個 source 嘅話咧，其實你又可以慳翻部前級，都仲得。不過咁佢賣到呢個價，其實都等於買埋部前級入去㗎啦。咁但係今次嘅 MPS8咧，的確係一個好難忘嘅經驗，因為佢無論係播 DSD 定係播 PCM 出嚟嘅聲音，都係達到一個好高嘅水平。佢係唔係好勁嘅音效，亦都唔係好誇張嘅聲效，佢係好自然嘅。你就咁聽，你係唔會聽俾個音效吸引嘅，你係會俾佢音樂感、佢嘅真實感、佢嘅好似真實嘅聲音嗰種感覺吸引。
咁然後你再慢慢聽真啲咧，你先至發覺所有嘅音響效果咧都冇聽漏喺翻度，只不過唔會喧賓奪主，唔會嘩眾取眾咁樣飛晒出嚟嚟嚇你咁樣。咁所以咧，就算你係坐低霎耳聽又好，定係你經過一個長時間聽呢部機聽咗好多年都好咧，其實呢部機係唔會咁容易令你覺得因為啲音效過分強調而悶，又或者音效過分聽唔到而覺得佢唔夠班，唔會有呢個情況。頭先嘅片咧就係差唔多喺1個月之前拍嘅，即係煮酒嗰段片。咁嗰陣時咧，大家見到阿七哥咧個樣已經好痕㗎啦，雖然佢係極力咁壓止。咦，仲有 potential 嗰個係你喎？點解係我啊？咁所以今日拍片嘅出街嘅時候咧，佢已經係俾咗錢買咗 MPD8㗎啦。有錢多麼好咧！即係當然啦，呢部機唔係世界上最貴嘅解碼，因為呢個世界仲有更加多好多好貴嘅音響器材啊！100幾十萬一部解碼嘅都有。呢一部機點解可以喺咁短時間之內咧就會有咁多一線嘅發燒友咧就密切留意住或者要試聽啊，甚至乎好多係買咗添咧，係有原因嘅。本身自己套機有翻咁上下嗰啲更加要留意啦，聽下啦。買唔起好似我呢啲咧就都要聽下嘅嚇，睇下感受下呢一個數碼技術啊，經過佢獨特嘅 FPGA 運算同埋成個線路咁多年精益求精去設計過後出嚟嘅聲音係點樣？除咗上島主聽之外咧，咁仲有不厭其煩啊！重複一個重要信息啦，就係嚟緊嘅2018年6月8號至10號啊，喺尖東富豪酒店同帝苑酒店咧就有我網站主辦嘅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咁到時咧呢一套機亦都係會喺 Sound Concepts Limited 嘅大房裏面咧做展示嘅。咁舊年展示嘅咧就係 prototype，除咗個樣有啲唔同咗，更加靚啦之外咧，其實喺個聲音調聲方面咧，亦都係再 fine tune 咗好多次。咁所以大家今次聽到嘅就係 Final Product 正式嘅表現啦。咁有興趣嘅朋友記得係一個場入邊數一數二貴同埋係數一數二靚嘅一個 demo 嚟嘅，記得唔好錯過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嚟個好長嘅片，就係為呢一個美國 Paperless Design 最新10週年紀念嘅旗艦作一體化嘅旗艦作 MPS8 SACD CD 連解碼嘅播放機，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嘅鐘仔，有新片出第一時間收到通知。貴到咁嘅機，我一年都寫唔到1-2部，咁所以真係一額汗。OK， 係咁，下次再見，拜拜。I've been waiting. I needed the timing to be right.